叫啫。出聲啊！哇！呢啲成日見到你上10年都唔見一次，你古文起義都出嚟啦喎！今日假期啊嘛，佢唔使教學校啊嘛，咁可以過嚟咯。哇！我都想攞去同古 Sir 踢啊！火突然間。技術唔夠，所以打唔到。咁都做唔到。邊個係威總啊？對啦，對嘛，對啦，對啦，對啊！守衞啦！哇！邊個嚟啊？速度嘅表現啊！咁快！角色對好嘢！右手，恩泉啦！扯嚟嘅。唔係啊！真係同自己講，真係一次唔係話咩人哋同自己講。太多啦！即係就算真係知道。你冇左腳咁衝出去點捉波啊你？問心係你同你講佢咧，即係咧，如果係多幾個咧，我唔晒，你見我都扭線㗎。就係好一定好到個波，係你信心。你要繼續要快過。咁啊，波哥呢樣冇理由你快過我攞，我都扭成個啦，唔知佢攞唔到，你冇信心㗎。我一次都壓自己。哇！2-1夾死啊！哦！哇！同埋就係一樣嘢係佢冇人過多我哋，佢係差唔多過多。扭唔過我哋嗰啲，佢係啲直線，佢係嗰啲前十入線，我哋再快喎。所以真係要小心。呢班咧就快啲殺咗。加油！遮線啊！遮線啊！落得靚，包咗啦，靚包，靚包，企喺度。犀利呢個。有冇見到佢讓開我啊？我唔係因為我其實我因為我打衝過去，你見唔到咩？真係見咗。不過唔係我咧，佢咁心理戰嘅，你個心理話俾人聽，你又。你係上邊個嘛？係啦，好嘢！呢個真係而家翻工嗰個成日啲 miss 真係喎，真係。足球都有少少反映性㗎。好多小指揮啊！好嚟啊！你冇得失啊，間。真唔計嘅時候好難㗎。阿希，你唔使走埋去㗎，阿希。我
企喺度唞啫嘛，都唔會話俾人聽嘅。就係心理問題。你當佢係呢啲事發事嘅。我做。阿妹，你邊個馬上去阿妹？咁咪靠錯。走啊！但係睇呢啲波冇乜意思。邊個唔係講俾佢？羅講嘅，啱退役。哦，即係隊長，港隊隊長。哦，即係而家6號仔嗰個係好好過，好喎。中間二位。冇上唔得㗎。好嘢！可以小心小心，繼續。再拍多支位。捉住啊！左閘翻去啦！捉住嗰隻。好波啊！加油啊！好波！多謝你。你話頭先入幾遙控啊？阿妹，好多人俾人打穿啊，大哥喂！屌過撚咗鐘啦，仆街！哦，俾人抄埋。你咪遙控嘅咩？過撚咗啦！而家入啊就係。攞落去咪得咯。邊個啊，大哥喂？一行落去咪得。冇理由一踢波而罰錢㗎。大把錢啊！下一節啦，再快啲啦。唔想行我又行翻上嚟。我幫你行啦，咁你唔想行咪俾380咯，你唔好擔心先得㗎。走。人過啱啱。中間遮先啊！哎呦！哇！成班衝埋攞飛簽名，見唔到啊？阿古 Sir 仲話叫我攞去踢，我真係唔同你攞去踢啦，呢啲波咧。靚啊！哦，呢度爆咗7後，爆得嚟。佢啲防守我想講咧，識攞波咧，唔好係教。嗰個好靚個波啊！攞個簽名啫，好啊！寫得幾靚喎！佢唔夠力啫，講真。呢條丟啊！呢條。見佢窒緊啫嘛，佢窒咗步嘅。佢俾我個細下波窒咗一下。不過我未攞個簽名啊！我就係衝佢啦。如果要個40加嘅，咁樣簽名。搞你波波。我可以俾我追啊喂！後生啊大佬。
追到啊！呢條友開快啊！俾佢追到喎，呢條友。我走啦！8秒。你就諗住你俾我做粒成嘅自己人，你睇唔到啊！佢有幾個龍走出嚟，我已經笠到。2球起碼我應該笠到嗰個。你以前比較眼神。哇！你叫啦。咁因為機會啊嘛。開波前佢企咗喺禁區附近。有喎。啱嘅，唔好搞精佢，等佢下次對啲人真係麻煩。轉俾係啦，傳下俾應該俾中間落。你中間嗰個啊嘛。都係最啱，相對最熱。跟住你拉開咗。呢個路線啦，你翻去啦。Anson training 2 months so okay the match is low.阿強有冇標啊？阿強，跳，唔去咯。放波入啊？你落去咯。嚇？你落去咯。波入埋咯。點知梁走高門？去啊去啊！體力代表，哇！體力代表，控定先啦。3打1。喂！吹咗唔係，吹咗啦。你聽到雞聲㗎？飛為隔離籃球。射波。有鬼啊！凌翔表演。好上嚟嘅。哇！好難啲有諗法嘅。佢知道後邊有一個。後眼嚟嘅。有諗法嘅。哇！哎呀！後生真係後生仔。咁啊，Dino 嘅 Lucky 版 ，Lucky version of Ronaldinho。同埋阿嘉佑，你哋混亂啊啲位喂，兩個一齊上晒有時喂，清楚 mark 邊個啊嘛，嘉佑中間咪俾阿 C 咯，係嘛？跟住阿威一個咯。加油！你驚邊個啊？加油！加油！你係遮後面嗰個，慢慢褪前啊嘛。吉吉，喂阿媽，吉吉你邊個啊？吉吉。
攞呢個波咧，人哋嘗試保你，你應該換轉個波，即係點都係，或者你去試人哋啦，你冇驚撞，你冇撞，你攝咗佢就唔會撞。如果你佢咯，即係如果大家5波你就已經撞唔到。出去嗰次記得等翻喺嗰又嚟了，手牙咁又晚黑又嚟了啊！費事嗌到佢，捉埋手下佢啊！你真係有時咁壓住佢咯，費事啊！啲事落去，唔好嗌當事。唔好手危險啲嘅。啊！冇話龍仔嚟㗎，喺度咁快嘅俾人整埋，咁啊好似 first 因為手球停呢個。真手球喎，手球。最 classic 嘅 build 嘅 shape 嗰啲，如果冇嘢啊，真係佢咧一落去你就變曬，你幾廿歲，你點都攞少唔為飛流嘅嘢，你真係唔得你咪嘢咯。一個掹兩三個嗰邊啦。一個轉身。我覺得如果呢啲佢扭嘅，你大家要散咯。頭先好多時都冇散，我睇我表現。拉嗰啲人點樣？我就係等你喐緊我就。好睇啊！個個都幾好睇。因為大家有啲物價就係佢通常係一個心情你負責引人嘅。拉嗰啲人先啊！因為如果我過到去，我過啦；我過唔到咪就係所以先係兜圈。靚，後邊個搶到啊！打完上去就2打1嘅。喺呢一節咧，我已經講大咗，頭先我嗰節真係捉咩啊？靚到咧！哇！古神，睇住啊，古神！佢呢個球致命。跑啦！走！你快過佢啊！你快攞位啊！好波！哎呀！靚嘅。靚晒，去晒！咁講啊！阿樂走啊！哎呀，咯！再跑馬路3秒後嘅自己啊！我話佢哋足球好低咯，我哋睇足球一個喎。都係差唔多晒。嗰陣先冇社交醫院嘅，睇唔睇到視頻咁快？Miss Lee 啊！哇 ，Miss Lee 啊佢啊！我當你隱形啊！如果我唔隱，哇！小心！ Come back！ 中間我自己就覺得比較勁，但係個成功率好低啊！我哋中間，跟住都當然都話唔得，都係向前打。Team A、Team B。都冇人幫啦。你試
得咁多人嘅咩？加強。下波你兩個邊個要邊個？下波。係會嚟嘅咩？邊個？出咗嚟一個啦！好耐冇嚟㗎，星期三㗎嘛佢。好波啊！佢咪估佢咩嚟嗰邊嘅？要走開。我點係挑逗人哋有冇？有冇加啊？哇！死啦！空投死啦！我啲球唉，做乜事？佢打一腳點解啊？我決定咗而家。一係就多嘅，一係就有腳。邊個嚟不過冇壞嘅，呢個都我哋都唔係好做到。致命直線。唔係你睇人。試下第一個角點解會濕埋？呢個情況可能下次到嚟有機會。我哋做完翻嚟都要走喺兩邊超波嗰啲啊，中間用。好希望係啊。攞波嘛，吉吉，冇人乜咪攞波咯！大家又對佢。加油揸配！哇！靚解啊！阿希，哦，場邊嘅都係最好波嘅通常。一個炮打咁一腳好耐，嗰啲教練咧，一滴翻幾球就踢翻去。你嗰度做乜嘢啊？3、4個人喺嗰度踢翻嚟啦。冇乜用。我要趁翻嚟啦，阿攞個，趁翻落嚟啊嘛，又唔喐你哋。點啊，阿希阿嘉，你兩個。後生仲跑下，等老師跑。俾中間啦！都話佢哋唔食素啦。中間啦，俾中間。飛啲係一齊飛啦，好唔好啊？喂，我哋一齊飛曬上去啦，嘗試喂，好唔好啊？係啦，嘗試飛啦，我哋係咯，係咯。好嘅。一齊飛上去。大家都要一齊。好聲啊！嘗試一中啦，如果你係咪啊？嘗試，你唔幫佢車翻去前方路線可唔可以啊？本身大大隻。抱住先，好長，好慢，好慢得佢。冇 option 啊，古常中間俾人哋 off 條排晒。其實咩一腳波啊！我哋全部第一時間咧，佢哋一好波分住走入嗰個位。係啊，嗰啲咪就咯，真係就咁。因為我哋做咗佢啲係速度嗰啲啊快。成日波有人踢一個啊！你兩個中間人呢個目標啊嘛，大哥喂，係啊，係啊。Step back 靚啊，啱晒 ，up back through，好嘅啊，呢啲 pattern，nice。我哋做嗰啲咪就係放假啦。捉晒呢隻，捉晒呢隻。唔好咁樣交換啊！係啊，機會。再慢慢。慢慢啊！喂，未輸係輸啊，未輸。喂，好，係啊。呢個就擺隊友咯。即係你唔好咯，即係 hold 住，死咗佢。係咪先？佢頭先有講㗎嘛，可能就係拉關嘅。雖然如果唔夠氣都夠可以嘅。大佬好波，靚波。都唔見一次嚟，呢啲時候先。